日咧係2026年嘅6月27號星期六，我哋今日咧就搭火車去紐卡素一日遊。我哋坐咗2個鐘頭火車咧，就嚟到紐卡素啦。咁有朋友嚟咧，就有傾有講就好快過。咁呢度咧就係出口，出口對面咧就應該係有一個light rail 就去呢個景點嗰度嘅。嗱呢度咧就係 light rail 嘅火車站，好多人嘅。呢度就上車啦，我哋。搭咗2個站嘅 light rail 就嚟到呢個information centre 去問啲資料。呢時咧叫 Honeysuckle Hotel 食晏晝啦。紐卡素嘅 castle。嚟到紐卡素嘅 castle 啦，真係有 castle 㗎，有啲大炮喺度㗎。呢度見到紐卡素嘅燈塔、海灘，係接炮啦。呢支真正嘅炮咧有晒座，有炮座喺度嘅。嚟到呢個紐卡素嘅 Anzac Memorial Walk， 一陣影俾你睇。呢度 Memorial Walk 咧就係一條 Sky Walk 喺個懸崖上邊，前面有啲雕刻啦。呢度咧就係
紀念啲軍人嘅Memorial Walk 啊。咁啊，呢度以前咧好多人喺度放嗰啲我叫佢做人妖啊，即係由飛人上去嘅紙鷂。我哋翻到嚟 Hornsby 啦，今日而家係9點50分，即係好啦，今日嘅旅程應該完啦。